呢條係石狗公。首先將佢洗乾淨，個肚嗰啲黑色嘅咧，我一定要整乾淨，因為呢啲係最腥嘅。咁然後咧，一定要將佢嗰啲水咧飲乾佢嘅，如果唔係咧會好腥，就係嗰啲水啊咩咁先會令到條魚腥核核咁嘅。嘿，咁樣。放啲薑蓉落去，少少葱，石狗公。蒸13分鐘啦，然後喺呢邊呢，我就整嗰啲油，一陣用嚟炸魚嘅。將嗰啲魚咧，嗰啲頭先蒸魚嗰啲水倒咗佢，再然後咧放翻落個鑊嗰度，嗰啲葱。1分鐘，3秒都得㗎啦，1分鐘都得，3秒都 OK。哦，剛才按了，但是它沒有錄起來。嗱，清蒸石狗公，蘸熟油加豉油咁就 OK 㗎啦。食飯啦，我哋。